OK，咁講下翻去市場方向一啲留意嘅地方啦嚇。咁呢條呢，我哋喺 Wootton Road 啊，經 Wootton Road 翻去市場嚇。基本上呢，落到嚟呢個位呢，其實呢，大部分車都會呢個時候呢會攞翻右線嚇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嚇前邊係會有好多 park car 喺左手邊嚇。同埋留意呢，有 warning sign 都話俾你聽呢。呢條路嗰啲 bend 好 sharp 嘅嚇，咁一定要 slow down 嚇，咁小心啲。基本上咧，你大家睇到啦嚇，左邊有屋咁有 park car，平時再多啲呢個時候咁啱少啲，如果唔係就好早開始已經有 park car 啦。所以你見到所有車咧都攞晒右手邊線嚇，過咗啲 park car，我哋就會 end of the road 咧 turn left 翻去市場嚇，過晒 park car 咧，其實就準備咧中鏡左鏡左燈過翻去左線先。因為練車都知咧，呢條路係 one way road 嚟㗎嘛嚇。如果我哋靠右再直去呢，就只可以轉右嚇。呢個時候就要翻嚟左線。大家睇到啦嚇，排緊隊架車都係讓線就等嚇。Safe gap 就轉翻出去轉左嘅，其實只可以轉左嘅啫，左線嚇。就一樣啦。approach 都一樣啦嚇。中鏡左鏡準備轉左嚇，留意讓線嘅，睇下有冇車啦。冇車就咪順住出去咯。出到去咁攞翻咩線啊？梗係用翻左線就 OK 啦嚇。呢個情況呢，我哋就攞左線嚇。通常呢，就會係過咗收 Parkway 呢個巴士嗰個出口。我哋一轉咗左靠晒左嚇。翻市場嚇。呢度落去呢，過咗你燈位呢，差唔多呢，中鏡左鏡左燈啊。因為呢，我哋之後要翻左線啊。見到有車出嚟嗰個位嚇，我哋就要過咗線咯喎，避開呢個讓線啊，記住。過咗翻左線，咁咪繼續沿住左手邊就翻市場方向噶啦。OK，就係咁樣樣啦。呢度就會係 OK 啦，呢度 OK。跟住嗱，如果我哋咧呢個位我哋都係翻市場，但係咧都係啦，經翻呢個讓線喺 Wootton Road 出翻去市場方向。未必一定係靠晒左翻市場嘅喎。如果可能仲有啲時間，或者其實都仲有時間未完啦嚇，可能呢，過咗呢個燈位嚇，即係巴士呢一個燈位，咁呢，我哋會直去跟住呢，會通知你啦，大佬以左手邊嗰個 road sign，我哋係要直去嘅話呢，就要攞中間嗰條線嘅。有需要我哋望鏡打燈啊，過翻中間嗰條線呢，直去咁就 OK 㗎啦嚇。直去沿住呢條路落翻去啦嚇。我哋呢，記住咯喎。有少少嘢留意，因為都曾經有同學試過呢去係即係睇得唔清楚啊嚇。因為呢，你可能呢去到呢個時候呢，已經係即係 verbal 嚟同你講呢 follow this road ahead 啊。follow this road ahead 呢，你會見到呢前邊呢有個位嘅嚇。我一路落去啦，好快啦！見到咧，其實咧，我哋要留意嗰個路嘅 layout 係點。其實佢係一個咧向左嘅 band 嚟嘅嚇。雖然係 follow the road ahead，如果再真係 strictly 咁樣去咧，你見到前邊係唔俾入嘅嚇。所以咧，一定係 follow 呢個 band 咧，沿住呢個位轉左嚇。係翻市場方向啦。OK，如果我哋從另一個方向啦，我哋從Eigtview Road 個方向翻去嚇。嚟到呢度差唔多翻到市場。我哋呢度行緊40嘅喎嚇。喺右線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其實你見到右手邊呢有綠色呢個 sign 啊，過咗第一個線嚇。因為第一個呢，其實有個路口轉右，唔係我哋去市場嘅位嚟嘅嚇。過咗，差唔多過咗啦。Halfway through，而家望中鏡右鏡右燈，順住呢個 turn right lane 我哋入去。燈位轉右嚇。記住，因為我哋行緊40 miles per hour，嚟到呢度早少少收慢啊，smooth 啲咁樣嚇。準備呢個燈位可能係要停啦，好多時嚇。就算可以綠燈，你都要收慢先轉到啊嚇。轉咗燈呢，留意呢個位啊，轉右啦，就嚟翻到市場。但係呢個轉右呢，都會危險啊。點解呢？好似呢個同學咁呢，呢個經驗呢，我都要幫佢拉翻個軚翻嚟最左手邊嚇。如果中間呢個位係咩呢？係 one side road 嚟嘅，係對頭車用嘅。我都要幫佢咧帶翻去保證行翻左手邊嚇。好多時咧呢個位咧真係考試會出錯嘅喎。
記住嚇，咁啊或者睇多次啊嚇，咁我哋燈位嗱轉燈我哋轉右啊嘛嚇，咁其實咧慢慢嚟得噶啦，望清楚，靠住左手邊個 curve 見唔見到啊？靠晒左手邊係先係我哋條左線人，唔好 cut corner 咁如果對面有車就麻煩啦。咁而家先中鏡有鏡嚇，避開啲 park car 就 OK 嘅啦，係咪啊？見到前邊呢，橙色嗰個 building 嚇，嗰個入口就係翻市場。咁啊過咗呢個屋苑個路口線，係啦，咁我哋咪中鏡左鏡咪準備翻市場，咁就 OK 嘅啦。OK，咁 OK，我哋又試下從另一個方向翻去咯。我哋經Speed Road 個迴旋處翻去嚇。咁呢度 Speed Hall Road 啦嚇，即係 Speed Hall Avenue 嗰邊啦嚇。咁我哋就會落去轉右嚇，翻市場方向嚇。咁留意呢條路啊，我哋先攞右線嚇，咁要再攞多一次嚇，再 check 鏡、中鏡、右鏡、打燈啊，翻去嚇。咁留意兩條線一齊轉右，咁所以我哋正常都係攞左線啦，係咪？咁保持住喺呢條左線啊，見到兩條線一齊轉右嘅喎。咁啊，留意下，因為我哋喺左線轉右，兩架車同時轉呢，而我哋嗰個左線呢喺好遠啊，其實嚇。咁所以慢慢嚟嚇，make sure 呢，我哋見到左邊嘅 curve，見到左邊嗰條線嚇，望到先。慢慢轉入去，記得攞晒左，沿住左邊個 curve 係好遠嘅嚇，咁啊攞翻呢條左線，係咪啊？見到啊，我哋呢條 link 就係左線直去嚇。咁而呢一條呢 speed road 呢，練車都知㗎啦嚇。咁我哋去到迴旋處呢，其實呢，佢再 speed 多一條左線嘅喎。咁嗰條左線呢，淨係轉左。咁我哋因為係直去第二個出口啊嚇，翻去市場。咁所以靠住呢條左線，唔使轉線嚇。見到個 冇晒啦嚇，咁啊直去第二個出口嚇，咁啊沿住呢條線就啱嘅啦嚇，咁啊一樣咁 approach 啦，照平時練習咁樣 approach 啦。嗱左線記得唔好入咗去左線啊，淨係轉左嘅啫。我哋呢條線先係左線直去嚟嘅嚇。OK，咁啊睇多次喎，我哋 approach 個彎入口係，咁啊喺翻呢條線嚇。直去嚇，咁我哋靠晒左下。咁啊呢個同學做得好啊，記得呢，因為好大迴旋處啊，咁我哋記得係靠晒左線嚇，冇 step on 中間啊，沿住呢個大彎下。咁呢，一樣啦嚇，中鏡左鏡左燈出口，跟住呢，嗱見到前邊其實係有個 traffic light 喎，隨時有人會過嘅喎嚇，咁我哋呢度唔使急嘅，睇清楚冇人嚇先至綠燈，我哋咪順住出翻去咯嚇。咁啊其實沿住呢條 link 就係翻去市場嘅啦嚇，大家都練過車嘅都知嘅啦。咁我哋會沿住呢條 link 翻市場。OK，咁啊嗱，咁啊呢個路口 OK 啦嚇，咁我哋沿住翻我哋呢條 link 啦，咁轉燈我哋咪繼續直去咯嚇。咁啊其實問題都應該唔大嘅嚇，咁啊少少嘢留意啦，記得下，因為去咁啊翻市場都係尾聲啦嚇，咁啊唔可以鬆懈嘅喎嚇，咁我哋沿住自己條 link 行嚇，咁佢都係一條都長長地啦嚇嘅路，咁啊 suppose 行40，咁但係而家嘅狀況都唔會行到40啦，咁啊記得嚇，咁啊跟住呢，我哋就會靠晒左，喺燈位轉左嘅，咁啊留意下燈位轉左，咁咧呢啲都問題都唔大嘅嚇，咁啊正常咁樣處理就 OK 嘅啦。咁咧OK，咁啊留意下，咁啊英國咧好多時轉左咧，喺 even 燈位轉左嚇呢條 turn left 嗰條 link 咧，其實咧過咗就算佢綠燈俾你行咧，仲有條讓線嘅喎嚇，咁啊呢個要好小心啊。咁同埋有時咧都甩色，即係都知啦嚇，地下啲日久失修啊，咁啊會比較甩色得好犀利，咁所以要望清楚，唔使急啊。其實綠燈轉左嚇，咁啊睇到其實咧地下仲有條讓線，咁我哋咪要望下右邊冇車，咪繼續咯嚇，記得要望喎嚇，咁啊跟住嚇小心啲望鏡嚇，望右鏡俾翻拍卡嚇，咁啊見到橙色呢個 building 就即係話我哋翻到去嘅咯喎嚇，咁啊一樣啦嚇，避過咗呢個屋苑嘅路口，中鏡左鏡左燈我哋咪慢慢翻去得㗎啦。咁 OK，今次就係咁多先啦。